我去打你，我縮肩一拉上嚟就打你，係我縮肩一拉上嚟就放鬆膊頭打你，我縮肩一拉上去就放鬆腰胯就打你，縮肩一放上嚟我腳就打你，輕輕就打人，所以縮肩好重要，狠肩咯，呢個係狠肩，所以正式同人哋推手嘅時候。我係用縮肩用狠肩，你唔知嘛？我而家用縮肩，狠肩我冇嘢嘛，我放大嘅嘛，所以你唔愛咪狠肩放大啲，放大，如果我係帶出去嘅，我嘅狠肩啊，一放大一隻帽啊嘛，我用縮肩帶，所以你唔知我邊度打你係嘛？所以你又可以縮肩。